晨啊，今日係旅程嘅第5日，係嘛？但係即係都係潛水嘅第3日，就即係潛水嘅最後1日，我哋會落水啦。咁我哋就整裝待發。喂，俾啲反應。係啦，我哋整裝待發。我拍呢個片咧，就特別鳴謝明哥借咗呢個嘅 Insta 360X 啊，去俾我去潛水拍嘢嘅。咁我哋咧就7點50分咧，潛店嘅人咧就會嚟接我哋，就會係啦，迎接我哋今日嘅教練生日之潛水大日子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陣間就用呢個嚟拍嘢啦。多咗個人。做乜嘢啊？冇啊，喺度做乜？聽日咩日子啊？聽日咩日子啊？呢個就係嗰條死個嘟走啊！嗰條死嘟頭。係啊。講句嘢。Hello。好英文添喎。Hello。你快啲去邊間啊？嗰邊，我哋而家食完 Jollibee 之後就去按摩，唔知係點呢？我哋又去睇睇先。
Thank you。喲，哇！ Thank you. Happy birthday, sir. Thank you. 點埋啦？哇，好核突啊，唔影啊！肉啊，就是上岸之後快沙水，哇！第一日啊，有那麼冷嗎？快點啊！見到你好耐，快點啊！咦？好多啊！這樣不行哎。誒，老太而家同朋友一齊游泳，哇，光脫脫啊，個個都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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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啲吹啦！咪就嚟響噶啦！就嚟響噶啦！滴落去啦，你蠟燭。早晨啊，今日係我哋嘅旅程嘅最後一日。今日咧就係要11點鐘飛，咁所以9點鐘就會離開呢個嘅酒店啦。咁樣，咁今日唱歌嘅腳傷嘅情況係咁嘅。轉個身嚟睇下。哇，好慘喎！就咁啦，喺屋企嚟。攰啦。攰啦。